喂，又到 Wing Wing 同菲菲推介新餐廳啦！今次 Wing Wing 食呢一間餐廳呢，係菲菲超級推介㗎。你見所有食物嘅質素都非常新鮮。今次呢，我中意佢食物嘅種類有好多，仲要呢有好多好特別嘅食材啊！同埋咧，佢所有嘅食材咧都真係非常之新鮮啊！鴛鴦湯底啦，咁啊你可以選擇一個鍋或者係兩個唔同嘅湯底都可以嘅。咁啊特別咧去到揀食材嘅位置咧，種類非常多啦。咁啊一般咧都有唔同嘅丸類啦，但係今次咧我見到佢蔬菜類咧係超級多同埋超級新鮮啊！淨係講丸類啦，平時好少有咧嗰啲叫做福袋啦、蛋餃啦，跟住咧仲有好多好特別嘅醬料啊！咁當然啦，喺呢個咧熱分食物嘅地方咧，都有好多唔同嘅種類啦。咁所以咧，除咗打邊爐之外，琴日基本上咧佢都係一個放題嘅系列啦。咁啊，亦都有唔同嘅熟食、唔同嘅頭盤擺出嚟俾大家噶。所以咧，佢食物嘅選擇啦，同埋種類都相當多。咁亦都唔少得有唔同嘅雪糕啊、甜品系列啊，同埋有呢一個嘅清酒，亦都有啤酒系列。呢一個咧真係唔可以唔提。大家唔知唔知道呢一粒係乜東東啊嚇？大家如果有興趣嘅話，可以留言麻辣火鍋，俾翻資料大家參考下。呢一間食物質素真心超級好食，唔知大家知唔知頭先我俾大家睇嗰一粒係乜東東呢？有興趣又可以留言話俾我哋知啊！